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上炳家居阿青嚇。今日咧帶大家睇呢度咧係石嶺銀灘碧桂園嚇6期匯港半島呢邊咧係211平方嘅呢間房嚇，你嚟睇一睇。業主咧呢度咧佢呢度門呢度係門嚟嘅嚇，呢個門嚟嘅。門嘅後邊咧呢邊咧有一個2.8米嘅2.8米咧，業主咧因為佢門後邊咧仲有一個鞋櫃，佢出邊做咗一個鞋櫃嘛，所以佢呢邊咧係冇做到頂嘅。佢係做到一半，都係可以擺鞋啦呢個位置。然後原先咧碧桂園咧佢送咗一個島台係呢度到呢度，係好細一個島台嚟嘅。然後咧嗰個我哋係幫佢拆咗，然後咧做出嚟做大咗呢個島台嚇。呢個島台都係我哋幫業主重新做過嘅嚇。呢個係業主嘅廚房嚇。你去睇下佢嘅廳，佢嘅廳咧就好長嚇。佢廳咧，佢係因為佢屋企咧人口多嘛，有時咧朋友嚟咗咧，佢所以咧呢邊擺咗 sofa 嚇，呢度又係擺咗 sofa，所以咧佢呢度咧朋友嚟咗好多朋友啦，呢度都可以坐好多人呢個廳嚟嘅嚇。呢度咧佢整咗一個餐台，呢度咧有一個3.7米，3.7米嘅話咧，佢係做咗一排嗰個酒櫃啦嚇，你都可以睇到佢擺咗好多酒啊，同埋嗰啲反正可以擺好多嘢啦嚇。佢呢個係211方嘅嚇，匯港半島最靚嘅，成個石嶺銀灘最勁嗰個房嚟嘅。你睇一睇，佢4間房嘅。佢咧呢邊咧係有一個衛生間，呢度係有一個衛生間。佢總共成間房咧有3個衛生房嚇。你睇下呢間係主人房嚟嘅。你睇下佢主人房本身咧業主呢度咧係可以床頭擺呢度可以望大海嘛。不過咧，業主佢話注重嗰啲私密空間，而且咧佢要啲順嗰啲風水，所以咧個床頭咧係吊過嚟。床頭咧而家係喺呢邊。佢呢個咧係擺咗一個1.8米嘅床，佢咧仲做咗呢啲格柵，呢個護牆板嚟嘅。呢啲護牆板咧都係實木多層板嚟做嘅。呢個護牆板，業主佢你睇下嚇，呢度咧就係原先咧碧桂園咧有個護欄咧喺呢度。護欄咧佢係拆咗嘅，拆咗之後咧呢度咧係裝咗防蚊紗窗，呢度嚇都可以防安全嘅問題。你睇下佢呢個床嘅尾呢度咧，佢係要係做咗1粒嗰啲護牆板，呢度咧係做咗啲嗰啲斗櫃啊嗰啲啊，可以裝好多嘢嚇，可以做到呢度。你可以睇下呢度咧係佢嗰個沖涼房出嚟咧，呢度咧係做咗一個衣櫃。佢呢個衣櫃咧，呢邊都係做咗一個櫃，佢係用嗰啲鏡面，然後咧佢係一個7字 L 型。佢呢度咧整到係2.8米呢個衣櫃，然後咧業主呢度咧係整咗一個前身鏡，你可以過嚟睇一睇，呢度係做咗一個前身鏡嚇，你睇下呢個鏡咧係帶嗰啲燈帶嘅。你睇下，所以佢呢個成個房間咧係非常大、非常靚嘅呢個，你可以拍個前景俾業主睇。呢度咧裝咗啲燈，佢嘅頂咧都係頂同埋邊邊都係做咗啲藝術油油。呢邊咧就係做咗護牆板嚇。你睇下呢個主人房嚟嘅，呢個係主人房旁邊嗰間房，因為咧佢平時咧攞嚟接待嗰啲業主嗰啲客人啦嗰啲啊，所以佢比較簡單啲。呢度係做咗一個櫃。佢呢個櫃咧就冇做到齊平呢度，因為佢覺得咁樣佢唔做齊平呢度嚇。有啲業主係做齊平呢度都 OK 嘅嚇。佢呢度咧係擺咗一張床，做咗2層嘅窗簾，裝個燈就簡簡單單，你可以睇一睇。呢度咧呢度咧又係一間房嚇，你可以入嚟睇。業主呢度咧係擺咗一個5尺床、1.5米床呢個床嚇。嗰個書台咧係擺嗰度嘅嚇，嗰度係裝咗2層窗簾。呢度咧又係一間房，呢間房咧佢係有一個廁所嘅，呢度就有一個廁所。然後咧佢呢間房咧都係擺咗1.5米床，做咗一個衣櫃。你睇下呢啲窗簾啦，都係做咗呢個櫃、呢個床嚟嘅。呢個窗簾咧就係做咗2層。因為窗簾咧，如果你單單裝2條軌道嘅話咧，5、6點鐘咧就會透光，所以咧窗簾係做啲簾頭可以遮到光嘅。你睇下呢個簾頭，做好似嗰個窗簾盒咁樣咯。你睇下佢個大陽台，大陽台咧係特別靚嘅嚇。211呢間係211。
嘛呢度咧就可以望到大海啦，270度一個冇遮擋嘅一個陽台嚟嘅嚇，你睇下特別靚呢個陽台嚇。業主呢度咧，我哋咧仲同佢做咗一個鋁合金嘅陽台櫃，佢咧就冇做到上邊。當然啦，有啲業主佢話啦，呢度有條銅管，呢啲口冇咁好睇。不過咧，佢係偶爾翻嚟度假，所以咧佢覺得冇必要做到頂咯，佢係做到半櫃。呢啲咧都係唔驚風吹日曬雨淋嘅嚇，呢啲好厚嘅係鋁合金，唔係嗰啲蜂窩裏嚟嘅喎嚇。如果需要加裝嘅話咧，可以考慮了解下我哋常炳家居，我哋咧有成個設計團隊，從嗰個設計再到監工啊、開工啊，都係自己養住師傅做嘅，唔係話外判嘅嚇。因為而家咧好多都係外判嘅，其實咧我係日日都係小區呢度。如果有啲業主咧見到我咧問你需唔需要裝修咧，你唔好驚，我唔係壞人，我真係希望你裝修嘅時候咧可以俾個機會對比一下嚇。多謝晒，呢個係211，多謝。